中華病夫，喂，佢係咩人啊？咁大口氣嘅？佢咪嗰個大和道場嘅人咯。日本人啊？咩咁巴閉啊？啲人大聲嗌，喺度鬼咁嘈啊！叫咩空手道啊？啊，空手道？係啊，空手道啊！未聽過喎，我諗都係嗰啲旁門左道嘅嘢嚟啦。我哋中國武術啊，先係名門正派啊嘛。你哋話係咪啊？梗係啦！我哋係正宗啊！走啊！我哋中國人。中華武術源遠流長，你哋嗰啲咩空手道根本就冇資格同我哋相提並論，更加冇資格同我哋比武。你係邊個門派？我無門無派，但係我有足夠能力將你趕出上海灘。你如果輸咗俾我嘅，就快啲躝，唔好喺度惹是生非啊！師傅咧？咩事啊？馬大哥，木村喺街度擺擂台，公開向各大武官挑戰啊！今日有個山東大漢俾佢當場打死，結果引起上海武術界嘅公憤，幾位前輩嚟揾佢算賬，結果都俾佢打死埋啊！佢真係咁犀利？估唔到佢為咗逼我出手，竟然係咁狠毒嘅，我忍唔住啦！呢隻咁嘅癲狗，我要同佢搏過！小賢，小賢，小賢！東洋鬼子，義武會友，出手唔使咁重啩？有咩唔順氣嘅？打敗我先再講。詠春古兆天領教。木村，我哋中國武術係用嚟強身健體、切磋武術，你只係點到即止，你竟然用嚟做殺人嘅工具，係啊點啊？中國嘅武術不外如是。好，我就俾你睇下我哋嘅中國武術啦。海晶，終於嚟啦！小賢就算有冒犯嘅地方，都唔使要置佢於死地啊！我哋嘅比武仲未完㗎，海晶，你破壞咗擂台嘅規矩，我哋嚟分勝負啦！
師傅，師傅，你哋見到啦，馬永貞佢冇本事，你要佢落台佢就落台。講咩鎮東幫係上海第一大幫，鎮東武館係上海第一大武館。嘿，中華武術不過係啲玩馬騮嘅把戲。由而家開始，日本嘅空手道先至係真正嘅武術。馬一婆，你咪嫌命長想早啲翻歸啊！上嚟等我木村送你一程啦！豈有此理！家娘，唔好再無謂嘅犧牲，先送下大家翻去。我哋走。你哋聽住，而家開始，鎮東幫就係鎮東狗，你中國人就係中華病夫。師傅，小賢，小賢啊！快啲走！孫濟生，呢個就係你做革命黨嘅下場啦！估唔到咧，連自己條命都夾埋啦！段天風，你而家殺我，就代表你唔再有任何希望，想喺我口中逼出任何名單，亦即係話我知北伐軍就快嚟到嗰陣時，就係你嘅末日，亦都係你賣國求榮嘅結局。死到臨頭，仲咁口硬，同我槍斃佢！準備！開槍！革命黨萬歲！邊個敢嚟？打殺門！邊個殺咗馬永貞？統統有賞！小蝶，小心啊！大生，你冇事嘛？嚟上車。炮兵，同我開炮！開炮！開炮！呀！我追！大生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，估唔到我唔係練武之人，都可以捱到嗰啲酷刑啊！謝生，你一定受咗好多苦啦。小蝶，
唔緊要嘅，苦盡甘來啊嘛。師傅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先去背梁親同谷次，然後離開上海。誒，做咩？做乜嘢？架車冇晒油啊！點算啊？架車又開唔喐。係，走啦！段天峰啲人追緊嚟啊！小巴刀，你帶佢哋兩個走先。永正，咁你咧？我引開佢哋。唔得，我哋唔可以救咗一個，第二個係俾人捉翻嘅。你哋放心啊，我唔會有事啊！快啲啊！永正。木村先生，我哋都等咗成日噶啦，馬永貞佢都唔嚟喎，我諗佢係怕咗木村先生啦，一早就走咗佬啦。不如啊，我哋翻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受傷。哎呀，馬永貞啊！馬永貞，你終於嚟啦！等殺你呢一日，等得太耐。唔係你等我，係我嚟揾你。我哋之間嘅恩怨都要嚟個了斷啊！仲有你個卑鄙小人，師傅待你不薄啊！你竟然忘恩負義，害死大梁，我今日一定要將你碎屍萬段！木村先生，馬永貞，你中國人最中意就係一家團圓。今日等我哋成全你。有鬼！有鬼！有鬼！你呢個衰人，我今日唔殺你，我點向死咗嘅兄弟同埋大梁交代啊？小馬都話：我求下你啊！我攞你命！小馬都，我求下你放過我啦！我以後都唔敢噶啦，小馬都啊！小馬都，你就放過我啦！我知道咗噶啦，我以後都唔敢作害人噶啦！你放過我啦，小馬都！小馬都啊，求下你放過我啦！
老闆，馬永貞同木村都死咗啊！馬永貞死咗。做咩，老闆？做咩？我可以高枕無憂啦！白蘭利，馬永貞，人哋話貓有9條命，你呢隻喪家狗睇嚟都幾命硬啊？點啊？你呢度係咪想學下我呢個上海皇帝啊？我冇讀過書，亦唔識寫字，但係我知道上海而家已經冇皇帝啦。我今日嚟攞你命嘅，想做皇帝去地獄做啦！憑你一個人一把刀，可以嚟到我呢度咩？馬永貞條命我今日要緊嘅，我唔准佢行出春雨樓。